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第一次睇我嘅頻道啦。歡迎嚟到睇到 RL377 Study。咁開片之前咧，請訂閱我啦，同埋喜歡呢個影片。咁今日咧就會開箱呢一部電動巴士，咁咧就好多人話呢架咧係史巴拉，咁呢部咧就係全新嘅美國電動巴士啦。咁我今日拆開過嚟睇嘅，咁就而家即將開箱啦。先睇下個封面先。好，咁而家就開箱啦。好啦，開箱啦，都係微影啦。咁而家開咗個膠袋先。好啦，開到啦，終於。好，咁就啱。咁咧呢個車牌號碼咧係 CF7332，就係太陽能板嘅。咁兜個圈俾大家睇啦。好，咁俾大家睇下裏面先，真喺呢度啊！好，咁就再睇下上面啦。呢度上面啊。呢度，咁佢呢架車係去600嘅，600咧佢呢個本站咧就去安泰市。好啊，咁呢架車咧就服務咗1年啦，唔知幾個月後。咁如果大家鍾意，好，咁我哋今日呢個片就去到咁多。喜歡我嘅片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撳埋下面個 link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